你嘅責任就係提供線索，你冇資格講苦衷兩個字。而家人要逼死龍四，我唔理你知唔知點解，我一定要幫龍四洗脫罪名。你既然咁唔合作，不如唔好做。好 Sir，宋志傑，即刻鎖呢個犯人翻去。我唔可以鎖我大佬嘅。咩話？宋志傑，你係咪警務人員？Yes sir，係就即刻鎖佢翻去。No sir， What？我大佬冇錯，我點可以鎖佢？而家4人有新料，我哋做警方嘅咪應該放長線釣大魚。如果唔係，好易功虧一簣。啱唔啱啊 Sir？混帳！阿 Sir，我自己都係臥底，我偷聽翻嚟啲資料顯示，裏面有人搞陰謀，龍四可能俾人陷害。宋志傑，你而家仲未夠經驗，身為執法者，唔能夠將件事睇得咁簡單嘅。我就係知道呢件事一啲都唔簡單，所以既然而家4人有新料嘅話，呢條貨唔可以私人感情，呢單機事就 close 咗去。我唔理你警方點樣做嘢，我宋之豪做嘢就唔中意半途而廢。你以為呢單 case 啊，可以揾個人翻嚟話做就做，話唔做就唔。宋之豪，我俾你最後一次機會，如果你仲係擅作主張嘅，我就鎖翻你入籠。宋志傑，如果你仲係公私不分，以後唔好驚我。Goodbye，Goodbye Sir。要盡快送 Peggy 去美國同龍四會合。咁你呢？我會想辦法加入佢哋嘅組織。佢哋冇咁易信你喎。我都要試下。高英培好有問題，跟住你都要小心啲。我會。